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咧就會拍翻段片啦。咁啱啱就唱咗嗰個抄 QVTube 嘅channel 啦，同埋佢啲聲都咩啦，變咗 QVTube 嗰條友啦。咁佢已經即係 delete 晒佢抄人嗰啲片啦。咁今日咧，妍妍喺度教嗰陣啦。咁今日咧，妍妍咧就嚟咗我屋企嗰度拍片啦。咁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妍妍啊。然後咧，我哋今日咧就買咗呢個耳筒啊，耳機啦。咁佢就話低音效果真係好好㗎啦，佢啲聲就唔會拆聲啦。今日咧就開啦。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會暴力咁樣開拆開。喂，唔好撳住。哇！你冇搞嗰陣啊！喂，唔好啊！喂，我好痛啊！咁你拎出嚟先。點樣拎啊，小姐？哎呦！Oh my god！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到啦。喂！咁就係啦，我知啦。係應該咁樣開啦。我唔知啊。總之啱啱有人入咗嚟啦。仲未走添啊，嗰個人。係。是吧？喂！我以後唔請你過嚟拍啦。做乜玩我部機啊？等你。我自己拎我自己部機。唔係咯，你仲搞人哋。咁好啦。部機唔拍啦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咧就已經拆咗啦。你入翻嚟閂翻啦。咁就係紫色噶啦。咁就有紫色嘅，好似繩咁樣啦。然後佢就捲。我自己都有耳筒啊，耳機。What the？冇啊！你識唔識英文㗎？咁之後啱啱跌機啦，可能影到我哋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我哋已經解鎖咗呢個嘢啦。咁我就呢個係最新嘅，你應該。下一段拍鬼口水。下一段咩啊？咩鬼口水啊？嚇？咩鬼口水？唔識㗎。我識啊，但係我冇。冇晒鬼口水啊！乜鬼口水啊？你玩啊？我咪俾咗你咯。嗰嚿已經唔見咗啦，同埋篤唔到啊，硬晒啊！我試過加啲水落去，佢都硬晒啊！講咩？咁就唔好理佢啦，唔好啦嗰啲就不明嘢。咁就呢個耳筒啦，咁我到時拍片可能都會用啦。咁之後就有呢個係之前我都拍過啦，咁係妍妍留低㗎啦，咁我而家就俾翻佢啦。Thank you。咁然後咧，佢就俾埋我呢個咁嘅橡，咪即係紮住頭嗰啲嘢啦。咁之後咧，我而家係勁講啦。之後咧就係跟呢個咧係同學俾我嘅嘢啦。咁就佢呢個有個啷啷啦，咁佢就有啲啷啷聲、叮當聲啦。咁就之後咧，我就會玩呢部噼里啪啦嘅嘅手機啦。咁佢就粉紅色噶啦，我見人哋有藍色啦。咁呢個就係掛咗我嘅裝飾啦。之後就有粒啲揀珠啦。之後呢度咧就有噼里啪啦呢個字嘅。咁可能會影到我啦嚇。咁樣啦。咁就你俾個 cam 遮住咗。咩 cam 遮住？呢個手機。同埋而家會變黑啦，咁大家唔好介意呢個場景。咁咧，因為而家都暗咗好多啦。係。咁呢個嘢都好得意嘅。到你黃斌。我聽到你話黃斌啊。黃昏啊。
係啦，佢講咗啲唔知乜鬼嘢啦。我講之後咧錯咗就可以咁樣啦，咁樣架呢啲左右上唔係上下左右啦，咁樣就撳隔離呢啲位啊，咁樣咧，咁就可以轉噶啦。咁首先就有呢個啦，咁我唔逐個去玩啦，咁我只係會即係逐個嘢咁樣好快咁去介紹啦。咁就呢度啦，咁就係有我換衫啦。呢度咧係我個人嚟嘅，咁就呢個又可以揀衫啦，同埋裙啦，同埋鞋。咁頭飾方面我就未開到啦。玩嘢，佢有新電話啦，所以佢而家係好開心嘅。整緊嘢，係咩？壞緊啊！我唔壞緊機啊！唉，清除啦。佢疏地嘅。咁我哋揀咗衫啦之後，佢就可以咁樣變㗎。咁但係等陣先啊，我轉翻先。有時有關係，我要即係唔影住去揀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翻嚟啦。咁佢呢條係裙嚟㗎嘛，咁我覺得着下身嘅裙啦，咁所以咧佢就會自己跳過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要揀鞋啦，就呢個唔使撳嘅，應該唔使撳，係啦。咁就襯翻啲鞋嘅啫。咁我而家就襯呢對鞋啦。佢又係咁樣變對鞋啦。咁頭飾咧我就冇啦，所以就呢個 app 呢個嘢就咁啦。呢個就係我啲嘢嚟嘅。咁呢個兩個就係 game 啦。game 嘅話，大家可以試玩下啦。之後如果要玩嗰陣時候，你飲水啦。你要玩嗰陣時候咧，就要撳呢個掣，呢個掣就唔得嘅。之後咧，呢個就有個心心啦，即係佢可能會上下左右咁樣嚟啦。即係你就要撳呢個掣啦。然後佢啲背景都會自己去喐啦。咁如果我示範失敗嘅俾大家睇啦，失敗咧就係咁樣嘅，咁就會少啲分啦。同埋你啱啱篤佢咧，可能咧即係咧遲咗咧，佢都會裝一聲嘅。哎呀，我唔知啦，失力啦。可能呢部機咧，佢係有啲壞嘅。唔係，佢係即係舊咯。我唔知啦。舊得滯拎。有收聲！好緊張。咁就佢係好中意呢部機啦，但我絕對唔會俾佢啦，因為係勁貴啦，係喺日本度買嘅。我邊度又叫你70啦。睇下佢嗌入啦。咁之後下邊咧，呢個都係鏡嚟嘅。咁就都係撳呢個啦，同樣啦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心心都係心心啦，但係下邊咧，同埋係上下左右咁啦。大家見到啱啱咧，佢係呢個係白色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覺得麻麻地啦。之後呢個心心框框嗰啲咧，然後外邊咧就紫色嗰啲咧，咁就係即係 perfect 啦。咁佢就有兩個心心連埋啦。咁連埋兩個心心嗰陣時候咧，你就要兩個心心咧合埋，即係咁樣就可以得到 perfect 啦。咁我哋食完飯咧就會食雪糕㗎啦。係啊。然後我哋就會拍翻嗰啲 vlog 片啦，然後我就得到875分嘅。咁就之後呢啲咧，就係玩嗰啲即係咩啊占卜嗰啲嘢啦嚇。佢有3張卡，然後你就要揀一張卡啦。咁都係揀卡嗰陣時候都係咁樣撳呢個掣啦。咁就有左右俾你揀啦。咁我就揀藍色啦，今次就我唔知佢咩意思啦，所以我就跳上去。係啦。咁我淨係得100分啦，同埋好想開閃光燈啦。係。
因為真係太黑啦。咁我呢個咧，下邊呢個咧，呢個我暫時未開到啦。咁呢個咧都係變即幫你個人搞啲衫嘅啫，唔得喎，冇光喎。等陣我整一整光先。呢個咧就係唔知咩嚟㗎。光啊！光咗啦，光咗啦，好啦，唔該。呢個就係影 QR code 嘅，佢幫我開咗閃嗰啲閃光燈啦，之後就即係開咗光咗電筒啊！係啦，電話嘅電筒。係啦，好爛啊佢。咁呢個就係教大聲啊、細聲啊嗰啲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揀衫啊、裙啊、鞋啊咁樣啦。之後呢個咧。呢個係冇嘢嘅，呢個係我暫時未開到啦。然後佢係幫住我開嗰個咩啦？呢個係買衫嘅。咁隔離呢度買花衫。買花呢個就可以揀個頭啦，不過而家唔可以揀住。咁冇得升級啊！呢個咯。係咪要急？係咪要高級啊？佢冇話升咧嗰啲啊。咁佢呢個。賣衫嘅，咁之後佢而家係其實係咩啦？咁好光啦而家。有格，但係你攰唔攰啊？咁就有呢三個咩啦？呢三個嘢咧，就大家試下啦，因為時間關係。好啦，咁等陣先，整一整嘢。係。哇！叉爆電啊！係啦，咁今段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你可以識翻個咩啦？同埋佢舊電話咧，佢舊電話就咁細嘅。嚇！大電話就大啲嘅。嚇！佢有部新電話俾我睇下，就係咁樣嘅。但係佢咧係跌咗咁樣咯。我哥哥跌嘅唔關事嘅。係啦，咁佢哥哥嗰部電話嚟嘅。咁兄弟會中意段片啦，我知呢段片係勁 random 啦嚇。咁兄弟會中意段片啦，咁成嚟呢度啦。咁希望 KiwiTube 咧會即係真嘅 KiwiTube 可以睇我呢段片啦。好啦，拜拜。